What's up？大家好啊！呢度係 K69，歡迎翻到嚟。50場嘅點金 Ultimatum 加 Delirium 咧就已經係翻完噶啦。我哋50張圖嘅收益咧就喺晒度。咁我啱啱咧就抽走咗通牒雕刻嘅 Inscribed Ultimatum 啦。我哋就嚟開獎先，唔好講咁多。我哋陣間先睇 Wealthy Extra。我哋將啲 Ultimatum 嘅雕刻咧搬咗嚟左邊先。呢啲雕刻你打開完咧入去之後咧，佢會有特定嘅目標完成。每張圖都會有佢自己嘅 debuff 啦。完成咗之後咧，佢就會送佢上面寫嘅嘢俾你。喂，唔好講咁多廢話，我哋直接嚟睇下佢係咩料子先啦。我哋呢個總共有13張嘅 Inscribed Ultimatum 啊嘛，呢個應該冇撚用啊，呢個劈埋喺二邊先。我哋睇下啲獎勵，我哋最主要係睇獎勵嗰條詞。呢隻係 Gravebind，即係你附近嘅人殺完嘅怪全部繼承係自己殺噶嘛，呢隻手咁應該唔貴嘅，劈住喺嗰度先。OK， 即係呢個咧，我諗我哋發達啦呢鋪。我哋擺完4粒 D 落去咧，你見到嗰個 requires sacrifice 啊嘛，即係我哋要貢獻4粒 D 俾佢。但係咧個獎勵，如果我哋完成咗以下呢啲詞序嘅獎勵咧，佢嘅 challenge 係 survive 啊嘛，即係我哋生存到嘅話咧，佢就會俾8粒 D 我哋。OK， 即係賺4粒 D 啦。咁如果輸咗嘅話就蝕4粒 D。我見佢上面冇 rune 咧，可能係打到嘅。我哋陣間會處理呢個嘅，我哋直接處理一波啦屌！呢個太過垃圾，我劈翻落去先。呢個都唔知咩嚟嘅。OK，呢個又係唔知咩嘅，抌知咩嚟嘅喎？呢個冇用喎，抌。跟住有個 prejudice 係咩嚟㗎？呢個好嘅偏見啊，偏見冇用啦，如果應該好撚平嘅啫，好平我哋就唔處理㗎啦，我哋就平埋一邊先。跟住有個 Gem Cutter 20粒嘅寶石棱鏡啦，但係要 protect the altar。佢呢度咧，你見到藍色嗰個咧，佢有一個係 rune 嚟嘅，咁就應該唔係太適合我哋打㗎啦，咁就劈落去啦。跟住呢個又係 Gravebind，呢個唔知乜鳩。The Pet 係咩卡嚟嘅？你睇下先。The Pet，OK，應該又係啲平卡嚟嘅，唔理。跟住有個 Unmaking Orb 就係賺20粒嘅，呢個冇 rune 咁我哋可以打，不過就石圈。跟住有個 King's Heart，OK， 四張 King's Heart 係咩㗎？應該冇用係嘛？歌舞的心臟咩嚟㗎？應該都冇用㗎啦，應該冇用。咁我哋照劈翻埋先啦。咁你見到咧呢50張咧，我哋記得係有野生嘅掉落嘅，同埋一嘢跌4粒添啊，好似嗱你見到啦，我哋呢度有5粒 D，即係總共咧，我試過一場最高咧係跌咗4粒 D，跟住有一粒係佢俾嘅 D， 跟住我哋 Simulacrum 咧，我哋就集齊咗2粒嘅 Simulacrum， 300粒咧就可以換1篤噶啦，咁啊換咗2篤啦，我哋呢度佢自己會合成嘅，好似都冇咩係值錢嘅掉落，我哋睇下 Chaos 先 ，Chaos Orb 先。屌點解我哋一個 Chaos Orb 都冇啊？我哋，因為我記得係有 Chaos Orb 㗎，可能我啱啱用呢個 Fergus 咧，用呢個 Faltus 呢條友咧，因為我開單啊嘛，佢可能扣咗我大倉，即係我呢班大倉入面嘅 C 啊，屌佢，撲撚咗喎屌！算啦，咁我哋直接唔計嗰啲 C 嘅收入咯，應該都賺嘅，應該哇，不過今次就有少少失策添，真係日防夜防家賊難防。但我哋依家又冇4粒 D 可以換添。唔係，呢邊咪有4粒 D 可以直接打一波咯。咁我哋去 Wealthy Exile 度睇一睇啲收益先。我哋陣間就嚟挑戰呢個4粒 D 嘅 double 雕刻啦。OK，咁我哋跳去 Wealthy Exile 睇下有啲咩 loot 先啦。咁我提一提各位咧，今季嘅改造石咧，你見我呢度掛單都係掛改造咧，係因為改造好撚貴。你依家咧去，即係例如我去呢度買一個改造啦，我有 C， 跟住我要買 Alteration， 即係呢個改造石。咁我諗住洗一洗啲藥水啊嘛，見到咧一粒 C 咧，佢換到4點幾至到5粒改造嘅啫，係好撚黐線，好貴嘅。因為我呢2支水我都未洗好，你見到我第1同埋第5支水咧係未洗好嘅，係未有當我哋被擊中嗰陣時回 charge。係未洗好嘅，你見到我呢度咧有一 tab 咧係叫藥劑師啦，咁我就喺度慢慢洗緊啲藥咧，即係未夠勁嗰啲咧，我就攞去賣，我洗到自己啱用我先用嘅啫。咁我呢邊咧係賺到嘅錢就擺喺度，咁我記錄下，我睇下我整藥劑又可以賺到幾多錢，因為其實係 OK 賺嘅，係 OK 賺嘅呢個。唔講太多住，我哋直接 Wealthy Exile 度睇下我哋呢50場 Ultimatum 加 Delirium 嘅收益先。OK。嚟到 Wealthy Exile 啦，我哋 refresh 一下先，跟住咧你見到佢19 D， 我估呢個負 1.8 D 咧就係我啱啱喺交易所攞咧，我就走去開單啊嘛，咁就俾我扣咗 1.8 D 嘅，可能哭撚咗屌，咁所以今次嗰個收益咧可能會低少少，比正常嘅收益低少少啦。咁你見到我呢度有5粒 D 嘅 Raw Currency 喺度，跟住有啲 Catalyst 啊，我睇下有啲咩係最值錢咧。你見到 Catalyst 係佔咗 5.2 D 係幾多下？Fragment 係咩啊？1.1，哦呢個
Simulacrum 都有45C 一粒嘅，都 OK 嘅。但係我呢個可能就會留嚟我自己之後會嘗試掛呢個 Simulacrum 嘅。然之後呢啲卡都有，跌咗一張係呢個換11粒 D 嘅卡啊，我哋有一張喺度，跟住睇下先，我哋慢慢碌落去俾大家睇啦。最主要都係直接嘅通貨來源係幾多下嘅，你會見到有啲 Catalyst 啊，跟住呢啲火王有火王邀請啦，跟住有2張 T17，跟住落嚟都係好多嘅 Catalyst 啦。你見到今季啲 Catalyst 其實係幾平喎，因為佢基本上係得呢一隻係貴嘅啫，呢隻啡啡地鴨屎式嘅 Catalyst 啦，佢就10C 一粒，咁其他都係比較平嘅。跟住有2粒 Simulacrum，呢個 Tempering 嘅 Catalyst 都貴，有5C 係 OK 嘅。跟住珠寶像啊。T17都有一張，跟住有啲 Delirium Orb。咁我睇一睇大家啦，大家清完圖之後咧，即係你打完個 Ultimatum 之後，唔係清完圖，咁你急住走啊嘛。但係你唔好唔記得咧，將你嗰個 Delirium 咧 skip 咗佢，跟住攞佢嗰啲疊層獎勵，咁係好緊要。因為我有時唔記得咗咧，咁我又要走翻入到門度攞埋個 Delirium 獎勵。跟住先出翻去，跟住有啲藍膠即係 Alteration 啦，有啲 Tainted 嘅 Catalyst。咁呢隻咧 Tainted 嘅 Catalyst，我一次咧係我50場入面咧有遇到一隻嘅 Ultimatum 王，咁唔難打嘅，你一樣係用呢隻人企喺度就得噶啦。但係佢就跌咗一個係佢嘅頭咯，佢嗰個頭好似係可以無限壓嘅，咁我好似壓衰咗我就直接抌咗佢啦。跟住佢會跌呢啲 Tainted Catalyst 嘅，咁你見到唔貴，4C 一粒啫。之後都係啲細通貨。我懷疑咧 Ultimatum 跌嗰啲技能石咧係得一個好細嘅跌落池嘅啫，因為你見到佢跌落嚟嗰啲咧，全部都係好平嘅技能石，就算佢21厘啊或者係高品質都好啦，佢都係好平嘅技能石嚟嘅，所以我懷疑咧。Ultimatum 有啲技能石係跌唔到嘅，即係佢唔會喺 Ultimatum 嘅跌落池入面啦。有啲星團珠寶啊，不過呢啲我就懶得去搞啊。我係是但抌埋一個 dump tab 咧，直至到我去棄櫃咧，都未必會去搞佢嘅。一啲星團珠寶我覺得少少煩，咁啊劈住先。除非個基底係嗰啲召喚嘅12星啦，高密等嘅召喚12星，我先會理佢嘅啫。不過暫時就未出到嗰啲啦。咁之後都係啲好細微嘅通貨呢啲。碌落去俾大家睇。OK，咁呢50場就係咁啦。咁我哋50場咧就賺咗19 D 啊嘛。咁大概一場係賺緊0.38 D 左右嘅。Ultimatum 係好黐線嘅佢嘅獎勵，因為咧你講緊一張點金圖咧係賺到0.4 D 左右喎。因為0.38 D 咧講緊係我哋啱啱唔小心阿 Faltus 咧阿加策就攞咗我哋啲 C 去開單啊嘛，開單收嗰啲藍膠啊嘛，所以咧我哋啲 C 係一定係俾佢偷咗唔少嘅。咁之後咧，所以個收益會偏低，咁唔會差太多。即係我哋可能一張圖咧都可以賺緊0.4至0.5 D，我估最保守估計。咁講緊整一隻人其實好平嘅啫，整一隻呢個雲原嘅人。但係你淨係用一張點金圖啊，即係 T16嘅圖，你點金完啲詞啱使嘅，你就入去企咧就可以賺到0.4 D 咧。其實係好黐線嘅，我覺得 Ultimatum 係好勁嘅。好超班嘅機制嚟嘅，我覺得呢度統計完啲收益咧，咁我哋係時候咧，OK 好啦，我哋準備嚟挑戰呢個 Ultimatum 嘅雕刻啦，4粒 D 啊嘛，我哋帶4粒 D 落去，見唔見到呢度？我哋陣間 check 啲詞先，跟住我哋就直接開操嚟啦，我哋狂賭之淵一波，睇下 check 啲 latency 係咪正常先。OK 46毫秒就冇問題噶啦，應該4粒 D， 跟住佢會有 Stormcore 啦 Rune 啦，即係嗰個電。跟住又會有刀片喺度揈嚟揈去啦，會有呢個 Totem of Costly Potency， 唔理啦，佢仲有呢個 Overwhelming 咧，其實都係危險嘅。但係4粒 D 咪4粒 D 咯，唔使驚佢。我哋直接開波啊！我哋 survival 啫嘛，即係我哋試下用技術去處理佢，直接開波我哋。等我收埋個 latency先，擺4粒 D 落去啊！開波 cap 張圖先，唔好意思啊。begin 一波啊！唉，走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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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urvival。兜圈，冇停喺度，係啦，兜圈先，避免踩啲圈啊嚇！頂住先！哇，啱啱好似拎咗一下我屌！
哇！條巴升得勁慢，條巴升得勁撚慢，唔緊要，我哋 keep 住行。我哋唔好鳩噏住先啊！我哋頂埋呢段路先，我頂埋呢段路，我哋賺多4D 啊，大佬！我哋陣間先鳩噏。不過咧，今日係7月2號啊嘛，琴日係我做 Unemployed MF 嘅第一日，嗰個感覺係非常之良好啊！琴日就正式成為咗 Unemployed MF 啦，因為我份工去到6月30號，咁琴日就去咗，琴日朝頭早去咗我一個一路都好想去，但係冇乜時間去嘅地方，個感覺係好好啊！OK，survival duration 爭少少啫，爭少少啫，頂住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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其實算輕鬆喎，慢慢行慢慢行，係啦。OK，搞掂。send 個 cap 圖俾啲 homie 睇下先，8粒 D，哇！多謝 Trial Master， 我哋直接賺咗4粒 D 啦，唔係講笑。不過咧，老實講，千祈如果你見到有 rune 咧，你就唔好揀，因為我真係好難搞得掂。有 rune 嘅話，特別係呢個標。OK， 我哋又賺咗4D 啦。不過我哋就費事計埋入去啦。我哋呢度自己 happy 就得。因為我哋試下冇藥劑嗰個 Gem Cutter 嗰個咯，試下20粒 Gem Cutter 睇下得唔得。不過 Protect the Altar 我可能打唔到喎。你見到咧，我哋呢個 tab 咧仲係叫做 Metaphor， 即係以前咧呢個 tab 係攞嚟擺器官嘅。我唔記得大家仲有冇玩過或者記唔記得嗰季啦？嗰季係你執完啲器官之後咧，你可以整一隻合成獸出嚟打，跟住佢就會有啲器官。我記得眼係特別難打㗎，特別少出嘅，唔係難打，係好少出到眼嘅。20粒 GCP，OK，就會有 rune 啦 ，rune 係最致命嘅，同埋會有 Curse Reflection 嘅，跟住 Hindering Flask， 即係我哋會飲水就會俾人 hinder 啦。最大鑊係咪有個混沌嘅咁嘅嘢咧？唉，唔撚理，我哋開波啦！20粒 GCP 賭20粒 ，OK， 大把錢啦，20粒俾佢。哇！佢又轉我哋啊 ！Can you keep it up？OK，let's go 啊！唔理佢太多。屌，我哋係 Attackers Lane， 係啊，我哋 Protect the Altar 企喺中間，唔知頂唔頂到？咦，我哋唔係冇得經 Flask 喎，嗰個 Flask 只係會牽打我哋啫。咁應該係輕鬆嘅，應該係輕鬆，可以 keep 住守塔，企到尾就得咯。睇個形勢似係舒服喎，賺20粒 GCP 舒服。嚇，屌 fail 撚咗啊！係咪有 rune 啊？我唔記得咗係嘛？應該係有 rune 啊！屌，咁我哋冇得打屌，我哋呢隻字冇得打。Survival 都好啲，但係 Protect the Altar 要出技啊嘛，出技就唯有俾人打，咁冇辦法。我睇下有啲咩係好玩嘅咯，睇下。呢個好似可以，呢個可以，15粒呢個蟲蛀石打一打佢咯。呢個係就係殺怪啫，殺怪就輕鬆。每2秒冇得打，唔係每8秒就冇得打2秒 ，OK。每8秒就會有2秒冇傷 ，OK。好，冇傷就即刻行路 ，OK。喂，屌我有 rune 嘅喎，唔得喎，要 keep 住行先，我有 rune。仆街喎，有 rune 唔使打喎，有 rune 冇得打。爭少少啫，搞掂。OK， 30粒，即係賺15粒嘅白色石啦，蟲蛀石先啊。OK， 仲有冇啲咩可以打？有冇啲係通貨嘅通牒啊 ？Chaos Orb 啊，呢個又有 rune，Protect the Altar。唉，試下打住，10粒 C 號俾佢。我又真係鳩嚟嘅啫 ，double 佢一波先啦。double 係啦，行 KK，keep 住行 KK，盡量唔好俾啲 rune 打到嚇。
你見到嗰啲冰人咧就係 rune 嚟嘅，行嘅唔好俾我摸到，係啦。依睇嚟冰呢個 rune 都還好，係可以避到嘅。好嘅，搞掂，賺10C。要睇下有冇啲通貨可以用啲。通貨嘅通牒雕刻又有呢個啊？哦，呢個就真係冇 charge 喎，係嘛？係啊，呢個就真係冇 charge。屌，試下咯，30粒呢個。哇！屌，但係我都唔多，試下先。double 嗰一波啦，唔理啦。紅鑽石30粒我都冇好多啫。等你行行企企應該 OK 嘅。呢鋪有 rune 同埋我哋唔會經 flash 嘅 charges。你見到我哋已經冇水可以飲啊！我哋有啲乾旱啦，已經開始口渴啦。哇！屌，啲 rune 真係戇鳩。屌，啲怪可唔可以打我？唔好打我個主寶。唔好打我主寶得唔得？淨係打我。誒，得啦，我個主寶回一波血可以，靚波。係啦。喂，再殺多幾隻搞掂喎！爭氣，靚波。又係多30粒呢個重鑄石，可以。好啦，咁剩低嗰啲都係垃圾，咁我就費事打啦。OK，咁我哋啱啱都賺咗4粒 D 啊，跟住10粒 C 同埋3 set 嘅重鑄石，其實幾爽喎，幾好啊！我哋都算係打到嘅，不過 rune 就真係好難搞，同埋冇得經 flash charges 咧都係難搞。除非之後有 MB 啦，有 MB 就應該好輕鬆，可以解決到冇藥水沖能嘅問題。但係 rune 咧可能就真係要有 block 先得。好啦，咁今日嘅呢個策略收益分享咧就去到呢度。咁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啦。如果你想我farm啲咩嘅話，都歡迎你喺底下留言，因為我都唔知farm啲咩好啦。但我一定會繼續玩我呢個流派嘅，直至到去我企得住13層為止啦。希望我唔好棄貴住。咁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啦，多謝收睇，拜拜。